大家好啊！咁我哋繼續上次呢個 Sound of Silence 嘅 tutorial 啦，或者一齊去練習啊，一齊去學習呢個譜。咁呢個譜係來自一個嘅音樂人啦，喺 YouTube 嘅，叫做 Mr. David Guitar 咁我個連結咧都會擺喺個 description 度。咁同埋上一次嗰個嘅 tutorial 咧都擺喺個 description 度。咁我上次咧就 cover 咗5個 bar，咁頭嗰5個 bar 大概係咁樣嘅。就咁啦，咁我哋而家由第6個 bar 開始啦。嗱，佢呢度咧就話咧係用呢個第4隻手指喺呢個第一個 string 即係佢原本係咁樣嘅。佢咁下一個咧就咁樣咁我跟佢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用第3隻手指都 OK 嘅。咁亦都有啲人可以啦，點咧？咁都得。嗱，第7個 bar，呢個 bar 我就覺得係成首歌最難嘅呢個 bar。咁即係可能要練一練。咁係點樣咧？佢咧就話要用隻 ring finger 喺第3條線可能呢邊呢個比較難啲。跟住咧，你要好快咧 shift 去呢個另外一個 shape。其實呢個係 F 嚟嘅。有陣時個 F 嘅一個變化咧就係加埋隻尾指，呢個 F chord 嚟嘅。咁你記住呢個 F chord 加多隻尾指，再嚟多次4下，另外4下。呢個比較難啲，咁呢度要練嘅。跟住呢個第8個 bar，咁第8個 bar 同第9個 bar 又係有少少 repeat 㗎，好似第6同第7個 bar 咁嘅。好啦，咁跟住咧，去到第10個 bar 啦，呢個 bar 咧就2個 beat 嘅啫呢個係accompany 嘅音嚟嘅，之後嗰2個咧就主音啦，咁可以大聲啲。今次咧就嚟到呢度，咁我再嚟一次，我哋由第6個 bar 嘅第2個音開始呢個第10個 bar 係個2個 beat 嘅啫。好，咁今日就嚟到呢度，咁咧我哋下次可以繼續落。咁有咩問題可以問我啦。